前呢個就係聖彼得廣場，就係入聖彼得教堂之前會經過嘅廣場嚟嘅。入去教堂之前呢，就要排隊去 security check 嘅。咁大概呢，嗰個 security check 呢，就係要排大概最少都要1至2個鐘嘅。左右處呢，就代表住耶穌嘅手臂，柱頭嘅裝飾就係140個聖人。聖彼得大教堂其中一樣嘢最有名就係眼前嘅聖體山。教堂入邊嘅天花板呢都好值得大家去留意嘅，咁就可以周圍去影相留念。下條片呢，我哋再見啦〜